早晨啊，大家，咁今日咧就係12月2號啦。咁然後其實一如以往咧都會拍 vlogmas 嘅，咁但係今年其實出唔出到咧，我到而家呢刻都未知啦。已經係開始緊全職嘅生活㗎啦，工作上啲瑣碎嘢都唔會拍到俾大家睇啦。然後咧就應該大家都知道，而家呢一段時間香港究竟經歷緊啲乜嘢啦，想避開咁樣睇，咁 which is 個心都幾沉重嘅。咁我哋嚟閒聊一下啦，就係咧我呢排可能10月開始我就開始返我嘅全職工作啦。我需要好早起身啊，咁但係好早起身係我自己選擇嘅，因為係個距離問題，佢哋屋企咧真係太遠啦。咁所以每日咧我係要5點鐘起身啦。咁所以你話咩有啲 YouTuber 拍一個禮拜5點鐘起身，我已經覺得嚇晒心口，覺得我自己一定係冇問題㗎啦。有少少開始真係覺得自己話大個啦，真係，然後就變咗係咁快大啊，因為係好多嘢都開始靠自己，對自己嘅人生規劃都要真係要諗下啦，咁樣啦。食嘢先啦。平時就係 around 4點零鐘就放工啦，咁但係因為咧我公司同埋我屋企真係距離比較遠啦，咁所以我都會喺附近行下街，或者係等一陣先，因為去繁忙時間咧實在係太多人搭嗰架車，我係試過企住翻去啦，我係真係呢個樣去表達我嘅無奈。小心然後，如果所有餐飲都已送到，取餐後。而家11點幾，但係我聽日要返工，但係唔知點解而家當下有啲嘢想記錄啦，就係我覺得返工咧對住啲小朋友係開心嘅，即係有能力可以獲得到嘅。但係就變咗好似每日一式一樣嘅生活，就係好早起身，5點鐘起身，6點鐘搭車，跟住返工，放工就攰，又要搭車返屋企，就永遠都係呢一個節奏。跟住我今日睇翻我自己上年嘅 vlogmas 啊，咁因為都係大學啦嗰陣時考緊試啦，即係就係考試。生活係比較多姿多彩，同埋自己係都搏過咯，即係有翻兼職啊，有維持自己興趣啊，又將自己興趣化為工作咁樣，一直都有去做。咁雖然賺嘅錢唔係好多啦，但係好似係開心啲嘅咯。我想分享下咧，就係如果大家女孩子、男孩子長頭髮咧，臨瞓前吹頭髮吹到9成乾咧，然後綁一綁啲喺後邊，你聽朝就有一個好靚嘅攣頭髮噶啦。因為聽朝都要翻工啦 ，even 而家病有少少咳都要翻工，係啦。聽日你就睇下呢個效果啦。大家早晨啦！今日咧又係一個星期六要翻工嘅星期六，冇錯，係天都未黑。我哋就要出發搭巴士啦。因為我屋企咧距離翻工嘅地方係遠，所以咧我每次翻工都會早到啦。所以我嘅 first priority 咧就係去買早餐食。有時咧都想喺屋企即係準備早餐，健康啲、慳錢啲啦。但係實際上係做唔到咯，因為真係好早到。咁所以我經常性咧就係拎嚿錢嚟食早餐，咁變咗晏晝就大快就慳啲啦。唔該晒。笑死咯！着咗個羽絨喺裏邊咧，變咗一個米芝蓮。
雪人咁樣，仲要穿煲添。收工啦！頭先咳到咧甩肺咁滯，把聲都沙啞咗。時都會做 facial 啦，咁我但係開工到而家咧都冇一次做過，終於今日放工抽時間可以做咗簡單針清咁樣樣咧，大家就會見到痕跡喺度。我想講嘅係咧，我之前咧皮膚唔係好好啦，而家已經好咗好多，其實都知足噶。之前係真係勁密密麻麻咁樣，唔知閉塞咗定點。